香港傷健策旗協會 RDA 過去50多年，一直致力為傷健人士提供復康策旗服務。今日嘅成果，有賴一班委員嘅領導同支持。喺推動復康事業嘅路上，社會嘅關注同參與係不可或缺嘅一環。接住落嚟，我哋聽下陳肇始教授分享佢對 RDA 嘅支持同期望。支持 RDA 嘅活動咧，其實可以提高社會人士同埋咧係整個社會大眾啦，其實係對傷健人士嘅關心同埋咧係支持，亦都可以透過呢啲嘅即係參與咧，了解 RDA 有意義嘅工作。RDA 咧係一個慈善團體啦，所以都需要咧大量嘅義工咧係去幫手嘅。咁所以我呼籲咧社會人士多啲支持 RDA，同埋咧係身體力行作為佢哋嘅義工啦，係參與呢方面嘅工作。Benson 回顧咗過去面對財政壓力，以及見證香港運動員喺國際舞台上取得佳績嘅感受。但係當我第一日踏入 RDA 嘅時間，我就發現一個好大嘅挑戰，就係當其時我哋係入不敷支。嗰陣時 RDA 營運咗40年啦，我哋好多學員嗰個嘅水平啦，唔淨止啦係我哋去策騎一隻馬仔幫佢復康，佢哋個水平已經係去到國際嘅級數，佢哋可以參加啲海外嘅馬術比賽啊，同埋甚至乎係有資格可以去參加殘奧。但係呢啲海外嘅比賽啦，令到我哋嗰個營運資金帶嚟好大嘅壓力。但係當每一次我哋見到佢哋比賽完畢出翻嚟嘅成績係一個海外嘅舞台，可以幫到香港發光發亮，我哋覺得我哋嘅付出係非常之有價值。一段海外賽事旅程，見證咗學員嘅成長同蛻變。Ann 將同我哋分享難忘嘅領隊經歷，以及對 RDA 服務嘅期望。曾經係 RDA 2014年去法國參加呢一個馬術嘅世界錦標賽嘅時候，我係佢嘅領隊。作為一個領隊咧，其實從成個策劃啦、籌備啊，加上好多細節嘅安排。咁我帶住3個運動員同埋我哋嘅教練咧喺嗰邊，其實要處理好多事啦。咁包括其實團隊嘅起居飲食啊，包括我要做司機去接送佢哋啊，甚至乎照顧馬匹啊，或者係擔當一個助教嘅角色咧，我都要兼顧咯。咁所以成個過程之中，其實我當然亦都學到好多嘢，亦都好開心可以同成個團隊一齊去完成呢個賽事，亦都好開心見到佢哋攞到幾好嘅成績咯。我希望 RDA 未來可以喺服務範圍上邊再去擴充啦。咁其實我哋而家已經係開始試驗緊唔同嘅活動啦。除咗騎馬之外，我哋亦都引入咗電馬啦，亦都開始多咗一啲同小馬接觸啊，或者馬匹治理啊呢啲嘅課程。希望透過呢一啲唔同嘅活動，可以能夠令到我哋嘅服務範圍更大，亦都希望可以有更多人受惠到咯。John 見證 RDA 為傷健兒童帶嚟巨大嘅影響，一齊聽聽 John 分享 RDA 嘅成果，點樣激勵佢多年嚟對 RDA 嘅支持。I think the biggest reward that I've ever had is I had a lady approach me one day and was telling me how her son had been really struggling in life. He was not motivated. He seemed to have nothing looking forward to. He mostly depressed. And then he got involved in riding for the disabled. And she was telling me how it just changed his life, that he actually found something that he could actually do on his own. The achievement he had from it, he suddenly found that he could have a bond with an animal and how the horse worked with him. And that was probably the thing that I will remember for many, many years, is the takeaway from that lady or the mother about what that had done for her son. It just turned his life around. 資源支持係推動服務嘅關鍵，而連結唔同嘅機構更加係未來發展重要嘅一步。Tommy 將會分享佢對公關同籌募方面嘅見解。加入咗 RDA 之後咧，最大感受咧，俾我接觸到好多機會去接觸傷健人士咧。原來佢哋係俾到我最大驚喜係當佢哋好專注做一件事嗰時，就係佢哋嘅自信同埋個毅力係我諗會係比平常一般人更加強大嘅。喺 RDA 裏邊最大需要支持嘅，我諗當然係資金營運啦。因為喺培訓上邊，專業嘅培訓上邊啦，喺個設備嘅資源上邊咧，我哋都需要資金去不停咁樣去更新啦、營運啦。咁另外一樣就係喺個
社會上面不同嘅企業啊、學校啊或者慈善團體都好，咁希望我哋 RDA 上邊可以宣揚多少少，令到大家對傷健人士個認知加深少少，咁就希望幫到社會上面嘅傷健人士。服務對象嘅擴展同場地嘅增加，標誌住 RDA 與時並進嘅發展。Ophelia 見證住 RDA 嘅轉變，等我哋聽聽佢如何看待呢啲發展。我一路都喺做一啲嘅復康工作嘅，咁啊認識咗 RDA 前嘅主席，咁佢又邀請我入嚟參加 RDA 做委員咁嘅。我哋嘅服務對象咧，就係多數嗰啲係腦經聯症或者 CP 仔，我哋叫過肢體傷殘嗰啲嘅。而家開始係有啲智障嗰啲，同埋啲自閉症，咁成個服務對象係擴大咗。咁呢個係好多小朋友得益咯嚇，呢個就係一個好大嘅變化啦。小朋友訓練嘅地點咧都變化好大啦，多咗好多地點。除咗喺薄扶林之外咧，又有屯門啦，又有喺一個鯉魚門啦，又有雙魚河啦。咁所以就變咗各方面嘅小朋友喺居住喺或者佢讀書喺不同嘅地方咧，都可以能夠去到我哋 RDA 嘅場地去做接受訓練嘅。Apple 加入 RDA 多年，並見證住 RDA 嘅發展，一齊聽下佢對 RDA 嘅感受。我喺大學嘅時候咧，係讀一啲傷健人士體育相關嘅學位課程嘅，咁所以係透過大學嘅實習機會啦，認識到 RDA。咁 RDA 行嘅每一步都係建基於好多人嘅付出同努力啦。咁當中包括好多善長仁翁啦，或者係身體力行去幫課堂手嘅一班義工，同埋好安排所有大小事務嘅一班同事啦。咁所以我都想借呢個機會多謝所有為 RDA 付出嘅人啦。50年只係開始。感謝每一位同行者 ，RDA 將會繼續用行動連結每個可能。